10個香港人有幾多個係未揸過 Corolla？ Toyota Total Clean Hyphen Lean Burn 係啦，其實呢架係一個 Lean Burn， 即係頻燃引擎嚟嘅。呢架車嘅狀況係好到好似啱啱復修晒咁啊！成件事唔貴，但係實用，空間嘅溫水乜都有啊，舒服係啊，襟用，咁就搞掂。呢個係俾到我嚟講咧，係啊，初戀嘅感覺，初戀嘅咁啫。夏天30幾度啊，揸下冇冷氣嘅車啊，不過好彩今日天氣都仲算可以。呢架係1970年代中嘅 Corolla， 呢架係日本版嚟嘅，咁所以同當其時喺香港買嘅 Corolla 係有啲唔同嘅。同埋咧，呢副計係咪真係有嚟過香港？我估計多數都冇嘅。借呢架車俾我哋嘅朋友喺日本買咗翻嚟之後咧，佢話真係冇搞過啲咩嘢，淨係洗咗架車，同埋換咗4條鈴。之前嘅鈴係鐵鈴嚟嘅，所以係生咗鏽。咁啊唔好睇，但係我係估唔到個 engine 一撻即着，好爽，仲要係個廢氣係冇古靈精怪嘅味道，或者好多油啊、好多煙啊，要煲一輪啊先搞得掂，精神到好似幾廿年前嘅新車咁啊！即係仲有當然個籠啦，稍後我哋再講啦。而家我就揸緊架車去會合阿龍 Sir， 阿龍 Sir 應該好多故事講呢架。喂，龍 Sir， 哇，不得了啊！哇，呢架啊，犀利啊！呢架你熟啲嘅應該，梗係啦，我嘅年代。頭先我就講咗啦，即係呢架75年嘅 Corolla， 其實正式嚟講係冇呢隻款啊。呢隻 engine 應該係冇喺香港賣過。係香港賣嗰個係咩 model？ 1.2啦。啊，1.2即係乜都冇嗰隻啊？係啦，因為呢架車其實咁啱係70年代啦，第3代 Corolla。咁但係個樣係咪差唔多啊？同香港買嗰隻？嗰個鬼面罩都少少唔同。我都有做過少少功課咧，就係話鬼面罩啦，同埋好似頭冚都有少少唔同。嗰啲骨啊線條有少少唔同嘅。你嗰陣時都好後生嘅啫喎，點解你咁留意嘅？嗰陣時係白衫白褲啊，白衫白褲，讀緊中學。咁你需知道咧，我學校對面咧係個考牌站嚟嘅。啊係係係。放小息咧冇嘢做咧，就日日喺個走廊咧嗰個露台度咧，就及住對面啲人考牌。即係睇人肥佬啊！係啦，咁當時呢一架車咧就係非常之熱門嘅師傅車嚟嘅。哦，如果係咁嘅話，之前係咩啊？最早期係 Morris Minor 啦，即係再之前我都唔知啦。Morris Minor 之後咧，有一段時間係好流行大快1000嘅，係即係兩盞圓燈有啲似 Osborne。之後咧就到呢一架同埋德新120Y 兩架並駕齊驅啦，大家都咁流行啊！但係聽聞120Y 係好好飛喎，係啊，飛仔車嚟喎，呢架唔係好飛仔啊，其實。咁啊，豐田車不嬲都係咁，唔會攣盡啲性能嘅。喂，但係唔係喎，去到 DX 你嗰代係飛仔嘢嚟嘅喎。喂，飛仔嘢咧係嗰啲人自己改到飛仔嘅啫。DX 如果係45嗰款咧，其實 4K 計係麻麻地嘅。你嗰陣時嗰部係咩啊？都係 4K 計，都係 4K 計，斯文人。係啊係啊。可能後生嘅觀眾對於呢部車當然知道係舊車咧，但係可能好疏離嘅。冇錯。但係對於好多好似我哋呢啲年紀嘅人，好老實，10個香港人有幾多個係未揸過 Corolla？ 咁啊睇年齡段啦。係啊，即係我諗，如果你係40零歲以上嗰啲，個 hit rate 好高啊。係啊，因為 Corolla 咁多代啊，賣咗幾千萬部，即係幾多人驚嘅。咁單係呢一部都賣緊好似300萬部啊！即係短短4-5年之間，佢一出冇幾耐就已經破咗當其時同期全世界啊最高銷量嘅 Beetle 嗰個數目㗎啦。咁當然大家亦都公道啲，你都講啦，喂 Beetle年紀又大，又得2道門，冇錯啦，梗係呢啲會最多人中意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呢啲你諗下，兩排位舒舒服服4道門 engine 喺前邊，嗰個 cooling effect 又好，係嘛？即係你成個實用可靠性、乘坐舒適感、耐用程度都完全將 Beetle 比了下去嘅。係，而家我哋呢架係冇冷氣，其實我好深信當其時豐田嚟嗰架係有冷氣嘅，不過呢架係未裝翻咁解嘅啫。但係你頭先講到舒適性咧，我由頭先葵涌嗰邊揸過嚟咧，喂有啲喜出望外喎呢部嘢。係啊，即係雖然
個 unspun weight 你知道係重㗎啦，即係每下彈跳彈翻落去嗰個感覺係重嘢啊，唔係而家現代嘢。但係我個 ride quality，哇！你回想翻喺70年代嘅話，哇，舒服車嚟喎呢個。係啊係啊，即係當其時喺香港嘅路更加應該係冇而家咁好添啦。咁所以就算今日行咁多坑渠蓋嘅，譬如汀九呢一段、呢一段，我都發覺佢哇冧下，真係幾舒服。仲有一樣嘢，我係冇發覺好似的士嗰啲左右搖嗰種感覺啊。Corolla 咧呢架第3代嚟嘅。係啊，頭3代咧都係仲係用啲非常之古老嘅 rigid axle 啦，live axle 啦，後驅嘅，再加呢個leaf spring。係啦。咁 leaf spring 咧，佢就碼住嗰個硬膽咧，令到條硬膽咧係唔會左右喐嘅。咁但係我哋以前 MGB 嘅時候解釋過啦，就係條彈弓受壓嘅時候咧，會有啲前後喐嘅。係啊，前後喐就令到佢有啲凸嘅改變咧，就會有啲甩尾咁成。咁但係呢架都改良咗，佢將嗰條彈簧拉到好長啊，即係將呢一個凸變化咧嗰個效果淡化咗啦。咁但係去到第4代開始，即係話 Corolla DX 啦，又或者後來我哋經常坐嗰啲咁嘅大黃蜂的士咧，佢都係用一種叫做5連杆嘅懸掛，雖然都係硬擔，但係個硬擔咧就2支前拉杆，2支後拉杆，咁啊一前一後拉住佢。咁其實有名堂啊，呢個叫做亞特連杆啦，不過第日再講啦。咁你一前一後拉住佢嘅話咧，佢就前後唔喐，但係佢左右喐噶嘛。左右喐點算咧？就再打斜就加條咧，就叫 panhead rod。嗰條 panhead rod 打斜咗之後咧，就前後左右都唔識喐啦。咁啊，即係話嗰條後軸咧同個車架咧相對運動少啦，但係佢仍然會有一個自由度，就係點樣咧？就係因為個 panhead rod 打斜啊嘛，咁受壓嘅時候咪平咗咯。咁所以喺橫向嗰個位移咧會有少少變化嘅。因此我哋坐的士坐咗幾十年的士啊，直至到小路寶之前都嗰幾代都好啦。只要係年份有翻咁上下，尾避震散散地啦，一行爛路咧你就跳樓腰舞啦。係個尾喺度，就係因為個 panhead rod 將嗰個 axle 咧就左右咁推咯。咁但係呢架係唔會嘅喎，呢架仲係用緊葉片彈簧。即係換言之，其實去到 DX 就係一個比較大嘅躍進啦。係啦，呢個咧仲係繼承翻前我啲基本嘅設計，點樣去再 fine tune，包括車身長咗啦，個 ride quality 改善咗啦。就唔係一啲真係好機械性或者結構性嘅大改變。你其實睇下外形都睇到嘅，頭3代咧嗰個 Corolla 咧，車尾雖然你話係3雙色啫，但係個車尾咧係斜斜地咁斜落去嘅。係。好明顯一樣嘢就係你喺倒後鏡睇唔到尾冚嘅。係啊。但係 Corolla DX 咧就用一種比較現代式嘅新款嘅形態，腰線咧係輕輕由頭到尾咧向上。係啦。於是乎咧，就有一個好平嘅尾冚，你喺倒後鏡度睇到尾冚咧，泊車咧就方便好多。係咯，好快啲咯。而家我哋試緊呢一架係16 lean burn 引擎嚟㗎。陣間再講 lean burn 有 lean burn 嘅咩？有嘅，當其時係發生咗啲事嘅。咁但係佢有一個高性能嘅版本係 twin cam 嘅，呢個係 OHV 嘅，所以個扭力好到不得了。OHV 真係好揸，要學車流啊。係咯，冇轉數錶，但係咧。你唔使理，輕鬆鬆起一步就轉波啦，起一步就轉波啦。唯獨我哋係覺得好似係用唔盡個轉數，有時候行到7、80嘅時候，咦？好似俾個5波我就冇得頂啦。係。不過日本係應該有一隻版本係有5波嘅，係。只不過而家我哋揸緊呢一架咧，就係4波嘅版本咯。但係夠用啊，應該。夠用4，而家佢4波係1比1嘅，咁係冇咗 OD 啫。5波係多咗 OD 咯，係咯，一模一樣其實。因為嗰個年代冇咁多高速公路。咁啊係，你又嚟試下？好啊，你一定好中意我覺得。起碼呢2個鏡你啊真係已經加咗分啦，我嘅人覺得你。今日睇翻呢個車型咧，我覺得幾靚喎，Corolla。我覺得靚過 DX，不過可能唔同年代嘅人睇唔同嘅嘢啦。即係呢一個線條其實喺當年應該係好普遍嘅線條嚟。其實佢同第2代樣係好似嘅，只不過咧就將第2代嘅圓角變咗做三角。咁啊講開 Corolla 巴閉地方咧就係，即係今時今日好少嘅。一個車系有5個車型。而家真係好少喎，數俾你睇下，唔係呃你嘅。4門啦，佢跟住咧有架雙門嘅 hardtop 啦，跟住有個 liftback 啦，仲有 coupe 啦。
仲有架 wagon 係啊，仲有一個 station wagon，好似係外國，即係日本以外嘅地方有賣。不過我相信當其時嚟香港，我淨係得士丁嘅啫。Coupe 應該有嚟過。有 Coupe 有嚟過第二代嘅 Coupe 都已經有啦。係啦係啦澳門賽車添啊。係啊，咁仲有啲嘢係冇嚟香港嘅，就係呢副計啦。係呢副計冇啦。大家睇車未見到個張綠色嘅 TTCL Toyota Total Clean Lean Burn。係啦，其實呢架係一個 Lean Burn，即係頻燃引擎嚟嘅。簡單啲講就係類似三菱嘅 GTI 引擎，類似 Volkswagen Group 嗰個 FSI 引擎咁樣嘅。我第一次見到都覺得通常有嘅咩？當年你都知道咧，60年代開始咧，美國就關注呢個排放，係啦。去到70年代初咧，就受到石油危機咧，就更加關注個油耗。係。咁咧，美國係日本車最大市場啦嚇，咁所以佢哋都要諗嘅。咁你見到 Honda 都整個 CVCC 出嚟啦，係。咁啊，豐田當然有啲應對嘅策略啦。有一系列嘅 TTC 嘅 TTC Hyphen 後邊有好多嘢嘅，係即係有各種唔同嘅有3款好似，係啊。咁而呢個 Lean Burn 嘅做法咧就係咁簡單啦，俾少啲油嘅咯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俾少啲油，你架車要行到至得㗎。係咯。第一佢就唔會話好似而家啲 Lean Burn 做到咁緊要嘅，而家啲Lean Burn 咧係火都點唔到嘅，你需要有啲嘢幫手嘅，即係你可能要有啲 ignition chamber 咯。係啦，佢呢架唔係嘅，佢呢架只不過係長期令到嗰個比例咧比一般引擎稀啲嘅。咁佢都係有啲做法嘅。第一，佢喺入風嗰個 intake manifold 咧，佢加咗啲嘢令到佢嗰個風啊入嘅時候咧個 turbulence 係好啲嘅，即係個化油器落咗嚟之後同啲風咧係混和多啲嘅，混得好啲先入去嘅。咁呢個第一個啦。第二個就係我哋知道 Lean Burn 咧，如果你當嗰個比例稀嘅時候咧，其實會有啲 side effect 出嚟嘅。咁啊最常見就係譬如你二氧化氮多啦，咁呢個都係污染排放嚟㗎嘛。第二就係我哋俾油俾得 rich 啲咧，嗰啲油其中一個功能咧，就係會令到嗰個 engine 喺燃燒嗰一剎那裏邊咧，嗰啲熱力咧係俾啲新入嚟嘅 fuel 咧係吸收咗，要嚟做第二次燃燒嘅。係。咁但係如果你冇嘅話，你入咁多啱燒咁多嘅話咧，咁嗰個 engine 咧會瞬間咧係會熱得滯嘅。所以lean 咧就係咧，你有時都睇到啲火嘴會燒啊，即係嗰啲修車師傅同你講，哦稀得滯啊，就係溫度太高啦。咁佢點做法咧？頭先我打開車頭咁都見到啲機關，佢喺嗰個點火 distributor 嗰度咧，我哋一般嘅車咧得一條真空喉駁落去個 intake manifold 嗰度啫嘛。係。佢有幾條喉㗎，好複雜嘅。就係話，如果我嗰個比例係好低嘅時候，做 lean burn 嘅時候咧，佢會將個點火時間褪翻後啲啊，等佢唔會話燃燒溫度咁高啦。咁仲有一個你就見到有一條好明顯嘅 EGR 喉啦。咁當時嚟講，呢啲咁樣嘅環保潔淨引擎嚟講咧，都算係非常之新穎嘢嚟㗎。仲有一個好大嚿嘅催化器啊！哦，嗰個亦都係啊，嗰個催化器。所以你見到成架車同我哋喺香港買嗰啲行貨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喺70年代後期咧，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嘅二手水貨嚟香港嘅。咁嚟到香港咧，據聞當時嗰啲師傅咧，真係整到零晒頭，因為好多嘢佢未見過，唔知點搞。真係當其時由美國引起嘅廢排放嘅管制，日本又跟到捉一捉。你就算唔做美國生意，你都冇可能唔做本土嘅生意嘅。所以就諗咗幾套方法出嚟，點樣去過渡呢個時間啊？但係呢個車揸落咧個力度同速度真係唔差喎。係啊，一來呢個車嘅狀況係好到好似啱啱復修晒咁嘅成件事，連個波箱都哇嚓嚓聲嘅，50年啦就嚟呢架車，點可能會有咁嘅機械表現啊？硬少揸佢都會壞啦，大佬。即係我係揸過嗰個年代嘅新車，我感覺係好似嘅。係啊，仲有就係你一撻就着，當然呢架車本身係個保養做得好咯，我相信係。你諗下呢個行化油器嘅喎，係啊，即係化油器嘅車，我哋之前都舐過唔少嘢，有好多問題嘅。即係尤其是今日係30幾度嘅情況，就最怕試啲車嘅。所以我借呢架車出嚟之前，猛咁問個車主朋友：喂，係咪真係得㗎你架車？得嘅咧，係冇冷氣啫，其他完全冇問題啊！真係呢架真係冇得頂啊！呢架，但係你覺得佢嘅力度似唔似翻你當年揸嗰啲感覺？係似嘅，你千祈唔好用今時今日嗰種方法去揸。你用今天嘅方法去揸，你扯到夠轉數啊，3-4千轉先轉波咧，你就會覺得個車，哎呀，點解好似力不從心咁樣？其實唔係咁樣嘅。OHV 引擎咧，根本上高轉就唔係佢擅長嘅嘢嚟嘅，但係低轉嘅扭力咧
就係好出色嘅。咁咧，其實個 engine 個低轉扭力啊，雖然你喺個數字裏邊睇，你睇唔到喎。哦，佢都係最大扭力啊，都係3、4千轉。係啊，但係其實個1000、2000轉嘅時候咧，已經有最大扭力嘅7、8成公里喺度。係。咁所以你嘅基本上個車你一喐咧，你就可以轉波。你到真正係需要速度嘅時候咧，係3、4波之後你先至搞嘅。係。你如果頭嗰兩個波你踩到冚冚聲咧，第一就肉赤啦，個車咁靚，你踩到咁高轉數。第二就係咧嘥咗油啦，同埋轉波係會錯嘅，成個駕駛過程裏邊係唔流暢嘅。所以點解好多人其實玩開舊車，特別係上咗年紀嘅人係好中意 OHV 嘅，唔係話 TOHC 唔好，不過係兩種嘅感覺，兩種嘅味道。揸呢類車快乜鬼啊？嗰種快法7、80，你套翻喺當年50年前香港行7、80都相當快下㗎啦。而家呢架車係追到小巴，追到的士啊，都相當唔錯啊！真係。喂，老實講，我同你年紀都係爭幾年啫。但我細個即係有7幾年出啦，我細個即係冇為意喎，冇為意呢部車嘅喎。即係到我自己要買車嘅時候，即係有少少能力啊，可以買啲死前7啊，又完全唔覺得佢存在過喎呢一個樣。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嗰陣時啲車冇而家咁襟㗎。而而家啲車咧，只要你喜歡嘅話，你可以用10年、15年，甚至乎20年咧，架車都可以 keep 得好好嘅。但係嗰陣時嘅車咧，就算你幾中意都好啦，你擺得2、3年大燒大噴，跟住你冇心機啦，跟住幾年就轉嗰個款。係，所以你雖然同我爭幾年紀啫，但係咧你見到流行嘅車款咧，同我所見到咧就已經係可能爭1代至2代。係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問你比較準確啲啦。呢代 Corolla 賣得咁行喺全世界，你當其時對佢嘅感覺係咩咧？你記唔記得我哋嗰陣時試駕2002嘅時候咧？係啊，我就覺得咁2002咪同個 Corolla 有乜分別啫？都係3廂車一架啫嘛。因為嗰陣時唔識噶嘛，就覺得你4個都一個軚盤。我哋細個嗰陣時係咁睇嘅，就係房車啦。係。咁所以嗱，老實講，我嗰陣時你覺得我哋好幼稚啊，但係事實上成個市場嘅認受性都係咁嘅。係。咁所以佢出到個車嗱，雖然麻雀雖小，5臟俱全，3廂式2排位，咁你覺得哇，再喺後邊加個 Deluxe 嘅字喺度，係啊。咁好多人真係以為 Deluxe 個價錢又好平喎，咁樣咪好賣得咯。咁成個嗰個年代嘅日本車嘅 Corolla 就係靠呢樣嘢啊，唔貴，但係實用，空間有關唔上都有舒服係襟用，咁就搞掂。對於好多人嚟講，我能夠afford到一部家庭車，我辛辛苦苦做嘢，終於買到第一部車啊！我係全個家族都開心。係啊，我可以坐晒喺度喎。係啊，我最記得嗰陣時坐爸爸車咪坐埋喺度咯。係啊，係攬住坐嘅啫喎，咩安全帶啲其實都冇噶嘛。所以呢架車你今日覺得好有韻味，喺當年亦都唔係啲咩跑車或者令人好想入非非嘅車嚟嘅，但係就 fulfill 咗好多人嘅 dream 啊！就係第一部車。一個圓滿嘅家庭嘅一個 partner， 我諗你當其時就買第一部車都係咁諗。所以你話拍呢架車嘅時候咧，我第一件事就諗起，哇！70年代嘅車，即係我哋都做過啲統計啦。其實收市咧就唔及90年代嘅 JDM 嘅。係。但係話知你啦，呢個係俾到我嚟講咧，初戀嘅感覺。初戀嘅感覺。你中意唔中意都好，Corolla的而且確帶俾好似我哋呢個年紀層嘅好多人嘅有啲回憶嚟嘅。你未買過，你都應該坐過嘅。咁所以容許我哋私心少少，點都要試一試呢部車。冇冷氣都要試，再加上係咁健康。今日完全順利嘅34度嘅情況之下，一路拍攝都好順利，真係要拍一拍佢嘅，真係可靠啊！豐田真係，即係舊嘅豐田，如果你保養得好，都係好可靠。不過其實打開引擎咧，你見到有少少生鏽嘅都。其實好多位咧，我以前嘅 Corolla DX 咧。嗰啲該爛嗰啲位咧，其實呢架車我都見到佢係修復過嘅，見到啲痕跡嘅，因為嗰啲位就係真係價格都會爛。係啊，嗰個年代你想去點啊？今次又一部超過50年嘅，就嚟50年嘅車，我哋有少少犯賤咯，我真係覺得呢一類嘅車其實係最危險嘅。40-50年嘅日本車咧，即係可以出現嘅狀況，你以為整好咗，其實可以未整好嘅。唔同嗰啲真係可以話好珍貴嗰啲歐洲真係卡式卡。
嗰啲好多人抌好多錢落去 keep 到，好似我哋上次試過有 Rolls Royce 係抌咗無數嘅錢落去 keep。呢架個狀態真係出奇地好。係咯，即係呢類車係最少人願意投資，你好難揾到一部係咁健康嘅。咁揸呢類車咧，風險係十分大。我講過我哋出嚟行嘅風險。今日又同佢行咗100公里啦。下一步係咩咧？我就最想試翻 DX 嘅。因為為正啊 DX 一來係你嘅，亦都係初戀初戀嚟㗎。咁亦都係我細個嗰陣時留意豐田嘅其中一部好重要嘅車。我覺得喺嗰個年代，我覺得好靚。再加上嗰啲金鈴啊，啲同呢部一樣嘅金鈴啊，仲有個可以鋸短嗰個鋸短嘅蛋糕。係，仲有呢種傳統嘅山寨式嘅玩法。喂，大家朋友有冇人有 DX 啊？哇！喂，即係嚟俾我哋圓下夢啦。係啦，嗱，一日要行幾廿公里啊！咁啊，可以冬天先拍嘅，好唔好啊？揾問啦，唔該晒。咁大家亦都留言講下啦，你曾經擁有嘅 Corolla 係啲乜嘢咧？或者其他嘅日本車，留言講下你以往嘅故事啊！我哋特別多一啲有經驗上咗年紀嘅朋友。人人都有初戀嘅嗱，係啦，大家喺個留言區度講多啲。係啊，唔好話我聽你冇啊！完啦今日。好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仲有 Facebook IG，comment like and share。好啦，開快啲，有啲熱啊，老實。OHV 係咁嘅地板油，等一陣。但係呢個冇三角窗喎。係啦，嗰陣時開始有冷氣啦。哦，係喎。佢哋計過咧，個開三角窗兜風嗰個空咗啊 power loss 咧，係啊可以拖個冷氣機。不過後來有啲人計過，其實唔係嘅，係嘛？係嗰啲冷氣佬賣廣告咁講嘅啫。梗係啦。